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eter。嚟今日同大家分享個信息係關於車嘅 remote 嘅，係呢種多得牛灣沙啊。剛才啱 customer 攞過嚟講，Peter 我電池啱換啫，有時得有時唔得喎，你幫我 check 下咩問題？所以我就首先攞過嚟放學機邊咁撳咯，係喎，佢有時撳會要行要跳，要行要跳喎，我就開出嚟再 check，再放翻落去啊，撳咗 OK 咗嘅，就拎佢俾佢試咯。跟住試咗佢倒翻嚟講，Peter 頭嗰3下 OK， 跟住 after 個話就好艱難撳，有時得有時唔得，所以我就再 check 多輪題，跟住我跟住過去嘅車邊咯 OK， 我就咁樣撳咯，嚟俾大家睇下，好似平時咁樣咯，拎住咁樣撳開身，頭嗰幾下奇怪啊，3下 OK 好靚喎，撳一撳啊，話好艱難撳喎，跟住俾我研究到發覺到佢呢個殼鬆咗嗰度，跟住我咁撳住呢一邊啊，咁樣撳啊，哇靚靚，10%得上落，你再撳住呢邊都係一靚，跟住我再重複放開個手咁撳，有時得有時唔得，啊發覺咩問題啊？跟住我就用膠紙咁樣咯，因為customer趕時間，所以我暫時俾佢用住先，撳住呢邊，黐住呢邊，撳住佢，拉實佢，包實佢，捲住佢。跟住再過去幫佢試咯，試 OK 咗啦。跟住我幫佢講，你暫時用住先啦。而家你暫時用先 OK 咗嘅，因為我咁樣包住咗10%都冇問題咗。我哋暫時用住先，睇你有時間你過嚟，我重新再幫你執靚佢，好冇？希望你哋坐玩揸車嘅時，即係當到遇到冇問題嘅時，有個方法去點樣 set 得呢個問題，好冇？希望呢個信息能幫到大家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